未再更新片，因為我太耐冇更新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就有呢兜嘢，知唔知咩嚟嘅咧？就係而家超多人玩嘅鬼口水，我哋試下玩先。其實我都玩過，我都好中意玩，但係我今日真係想介紹下，即係你都知唔知咩嚟㗎啦？好，我今次買呢款咧，就有啲仲奇怪過鬼口水嘅嘢啦。鬼口水都喺網上有好多唔同嘅做法，就係好奇怪嘅嘢就係呢個。我成日見到啲你摸落去咧，就好似一嚿擦膠，但係咧，其實嗰種咧，有啲人好中意拍片切㗎。其實呢啲鬼口水咧，就係有個手咧，就係我拍片嗰時跟住即係睇戲啊。跟住咧，下面就有隻手喺度玩呢個嘢啦。有時呢咪咪下係好玩，但係好嘈咁樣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，下次再更新。